我細個冇喎，我哋都食通粉啊。我叫 Kelvin，咁就今年37歲，就係嘉寧通粉廠嘅第二代。咁我自己本身就喺加拿大啱啱翻嚟，都有20年左右噶啦。我本身翻嚟通粉廠之前，我係做日本餐大廚嘅。翻嚟香港就入咗嚟屋企人間通粉廠度幫手。細個就有翻過嚟啦，又冇幫手嘅。翻嚟就破壞居多噶啦。咁我就成日靜靜雞係攞咗嗰啲麵粉，就去猜麵粉嚟釣魚。我翻嚟香港前嘅1年左右嘅啫，咁其實爸爸差唔多到嗰陣時就隻眼有事，部機器壞咗，咁佢去維修嘅時候咧就唔覺意跌咗啲污糟嘢入隻眼嗰度，痛到好犀利，咁就去睇醫生啦。原來係嗰啲污糟粉揦到嗰隻眼有個好大傷口喺度，嗰次足足休息咗差唔多3個月啦要。爸爸本身另外個 partner又有一次病咗，咁可能加速咗佢哋想退休啦。如果當其時我唔翻嚟接手，就係即係香港亦都唔會再有通粉廠喺度噶啦。冇得教，唔會教你噶。好似同我哋做廚師嗰陣一樣嘅啫。師傅喺度做，你側邊睇，學到幾多係你自己嘅。初呢組上咗大概用咗4-5個月到啦，只係講緊係一般開機收機，即係開始容易啲察覺部機有咩問題咧。我諗差唔多要1年多啲嘅要，都會辛苦㗎。時間長啦，工作都幾粗重下㗎。你淨係搬個帽都超過50磅，差唔多。一次係拉貨嗰陣時，俾大概我諗2噸貨都紮住自己啦。加上有一次紮到直情係唞唔到氣，就半休克咁滯㗎啦。當其時接唔到咩，但係而家就有啲叫救患咯，腰痛啊，同埋隻腳嗰度間唔時會痛。而家知道好辛苦啊！我主要翻嚟睇下啲帽啊，整下啲帽啊，即係一般粗重嘢都唔會做噶啦，都係交俾我做噶啦。基本上10日都挨咗9日噶咯。佢就會覺得佢嗰度行過就啱你用噶啦。好似試過有一次係嗌到佢成兩個月冇翻過嚟噶。我又做得唔好嘅，我就有陣時唔想同佢嘈啊，走出咗去啊。咁佢就嬲話我，即係唔高興咁咪走咗去。冇㗎，都係攞豆皮咯。時代有轉變，我翻做嗰時候會比較容易做啲。以前我啲客咧就將啲嘢咧鋪晒出條街度賣。咁但係而家你知市政話要清路啊嘛，變咗以前可能攞你10箱嘢嘅，而家變可能攞到5箱。咁另外街市重建啊，其實個流失都幾大。咁亦都有啲客係好得意嘅，咁佢話你做得太靚啦，做到好似假咁嘅，我啲客唔中意啊。啲麵粉靚先會做到咁嘅效果，即係寧願賺少啲，夠我食3餐算噶啦。會覺得以前係舒舒服服打份工，又人工又好，糧又準，而家調翻轉頭翻到嚟辛辛苦苦，咁自己有冇能出定嗰件事啊？我會啊，少少啦。即係你揀一次，都係翻嚟，即係我自己本身係廚師出身嘅，想去俾人知道其實通粉究竟係咩一回事，應該係有麥香味，而唔係話我哋叫死實實。其實亦都想多啲人知道其實第一香港仲有通粉廠啦，第二就香港嘅想人知道香港成品唔會差得過外國嗰啲好多咯。其實我都有部分係因為想做啲等佢可以成全落去，咁爸爸會開心啲咁樣。